啱瞓醒就查到有個視頻，就係一個老母87歲，你送去老人院一邊送去嘅話咧，呢個老母一邊喊，然之後嘅話咧，佢啲女就跟住嚟喊，然之後嘅話佢個仔就一路喺度鬧，一路嘅話咧喺度一邊喊佢個仔一路喺度鬧，哇！真係話我聽話説呢個阿姨啊，佢有5個仔女最終嘅話咧個歸宿都係去老人院。唉，講真嗰句啦，廣東人話齋，親生仔就不如近身材，你估真係講少㗎？喺呢度咧，我真係要奉獻所有嘅父母如果你手頭上你有資產，你有錢，你千祈唔好分俾你嗰啲仔，俾嗰啲新抱。我同你講，特別你唔好以為呢有幾個細路仔有500萬，一個仔入身100萬，自己1蚊都唔留。我同你講，你一定會無家可歸嘅。其實我講嘅呢樣嘢嘅話咧，係符合於人性嘅。你老味真正嘅。哇！你哋成日都諗住生仔或者生多啲細路女，話兒孫自有兒孫福，有時未必一定係福嘅。我同大家講，所以話當下好多人唔想結婚，唔想生細路仔，其實係真係有原因嘅。另外嘅話咧，其實有時你話佢呢個仔佢錯得晒嘛，其實又未必係嘛。有時佢需要顧及自己個家庭小家庭已經都費盡心思，已經都喺當下呢個社會係嘛。都已經是費盡所有嘅力氣，都未必一定可以顧及到自己嘅家庭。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啊？我都以為自己好勁㗎，係嘛？不過經歷咗呢幾年創業撲咗街撩啲嘢嘅之後呢，係嘛？我老母50幾歲咪又一樣要出嚟劏雞送煤氣，係嘛？好正常嘅。呢個世界冇一個人會容易嘅，係嘛？我希望大家亦都要理解到父母更加之，我覺得啲仔女嘅話，亦都係好 Q 難嘅。揾2蚊嘅話咧，亦都係做到隻牛，做到隻狗，做到隻馬咁樣，係嘛？都係好難。所以話咧，呢個世界都係咩？你都要靠自己。後生嗰時你要揾多2蚊，或者好好地享受生活，係嘛？明天同埋意外你點知邊樣嘢會先嚟啊？係嘛？一定要努力橫掂嘅話咧，要享受生活，珍惜當下啦。唔好話到老咗嘅話咧，撲咗街後悔冇用嘅，各位。